咩雕？佢做得住嘅，有好多房嘅咧。哦，呢個唔係 hotel，呢個叫做 resort 啊，度假嘅。度假咯。嗯。首先我哋食嗰個嗌魚哦，就係呢粒洗出嚟嘅，你睇，呢個就係嗌魚啊。哦，嗌魚嗰個水㗎啦，飲水。啊，去到嗰個 jelly 啊 jelly。我哋搭109。啊。翻嚟搭109啊？啊。啊，舊擺佢有種嗰個冬瓜啊，而家係節瓜啊。哦。你記得我哋細時住喺邊度？呢邊？唔係嗰邊啊！你成唔係呢度。唔係啦，冇理由近㗎啦，冇理由。呢度嗰個呢條路嗬，就係嗰個我哋嘅地址啊！你知唔知道？呢條路係我哋呢度嘅地址。我睇舊擺我哋嗰個管搬嗰個地址，唔係海皮嗰度。我記得我揾慢慢我行好耐咧，好耐。你就係行錯，我哋嘅屋企喺度，呢兩棵樹係，我同你講邊棵樹。呢度我記得呢度好似種頭啊，賣冰水啊。唔係賣冰水喺上面咧，呢個我哋係住喺呢兩棵樹嗰度前面咧，嗰棵樹係我哋嘅屎坑嘅地方嚟，我哋嘅屋企係喺呢邊咧，呢棵係新嘅，我哋嘅屋企係喺呢邊。我知道呢度仲係洗衫嘅地方。每次我哋下晝啊，佢哋返嗰個坑去啊，喺嗰度。我哋唔係喺嗰邊，係咁近啊！因為嗰時候我哋細啊，你行好似好遠咁咯。喺對面咧，嗰間咯。係阿公呢度。冇，呢個就係阿公嘅地方。哦，阿公嚟。唔係，呢度。你記錯咗，個學校仲喺嗰度。嗰個學校仲喺嗰度，你記錯方向。不是這邊，這個是那個學校。不是另外，就是這個學校。呢個就係嗰個媽媽做工嘅地方。我仲喺嗰度去漲潮嘅時候，嗰啲哥哥帶我去游泳，在這邊佢有個浮上嚟喺呢度。你記錯咗啦，冇拆咧，都係喺呢度咧，學人哋捉魚嘅地方，學捉魚嘅地方。今天是講退潮啊，退潮。你睇鴨仔啊，縮埋喺度，成日喺度跳落去，喺呢個跳落去。平時我行過呢度嘅咧。就係啦。水啊，要行過。嗰個就係媽媽做工嘅地方。
禮拜哦，你嚟哦，你注意睇呢度，呢度哦，好似懶尾咁樣。誒，呢個咧，佢懶尾嚟，我哋新加坡嘅懶尾，哦，冷味啊！做得食㗎，但係我哋唔係叫做懶尾啊。你咁咪哦，呢度哦，好多優島樹哦。呢個開花咧，我不知道它會開花的嘞。我不知道它會開花嘞，原來它會開花了嘞，好像胡姬花哦。好似惡菊花嚟嘅。啊，那好似惡菊花哦。原來它會開花的，哦，很美嘞。还是它是胡姬花，不一样，不是从这个树上出来是的。是这个群的，这群的，哦。这胡姬花来的嘞，这是胡姬花来的。对了对了，证明这是胡姬花种来的，大种胡姬花啊。对，要拍。拍了拍了。你個跛度哦，好多優島樹哦。啊，而家抌到冇晒啦。唔知係咪好多人嚟度執嗰個腰豆啊？我哋抌咗冇喎，嗬。係咯。你記得可能果好結哦。啊，佢個果。我哋食嗰個果好結。好結，不過腰豆我哋攞嗰個barbecue嗰個炭嚟燒，燒有時候燒燶咗。其實阿媽媽爸爸佢係喺呢度放落嚟嘅咧。你睇嗰個島嗰度。不過我覺得嗰個手嗰度做得好似比較有紀念啲，所以我哋喺嗰度。你將佢位置喺邊度啊？啊，喺個位置。不過我哋係喺嗰度，係望過去拜啦。你今日我喺南港我係做得拜到。有海就得啦。有海你買萬天星就做得。因為我哋講咗啦。咩位置啊？有海就得啦，嗬。有海。因為喺地到處去噶嘛，有海就得啦。係咯。到處行噶嘛。比較方便啲啊。唔係啊，你揾一個地方啊，你成日走翻嚟。你東睇下有啲嘢係可以得啊。得。最緊要係萬天星，佢哋迎住嗰個萬天星。而家係呢個海係生炒喎。呢個海係生炒啊？係鮮炒啦，生炒啊。我哋行去嗰個手嘅地方啊，嗰個指天手。做咩咧？你隻腳做咩？好爽啊！有一浸個腳趾又好甜啊。鹹水嘛。你唔可以拗啊！好似愛落雨，快啲行。今日有風啊，好好啊。你如果浸到你嘅腳有沙點算？嗰個廁所有洗腳。去到嗰度搭巴士洗腳啊？我講啦。
個咩？公園個廁所嗰度有死肉㗎嘛？哎呀，仲係行去嗰度啊，好似裝修嘅喺個廁所。上一擺兩個禮拜前，我帶姨姐嚟，嗰個廁所。喺個水喉裝得地埋嚟攞去死。哦。夾安個水做。你連你嘅鞋都可以洗咯。唔可以着鞋啊？你冇着鞋咁樣就行過去啊？行去廁所嗰度啊？啊？唔係，我攞住鞋咁樣，攞住鞋我咁樣浸個腳咯。係啦，不過喺個海嗰沖乾淨我咁樣即係喺嗰個冇嗰係咯，嗰個有水嗰度嘛，咁我着咯咁樣。係咁樣啊！你浸幾耐？一落雨啊！而家你浸太耐就一落雨，你仲可以洗腳。下一擺先浸啊！而家我哋又一齊返屋企啊！下一擺你先浸。媽媽同我講浸嗰個海水啊，咁樣皮膚會好嘛。哦。好多人。我同爸爸媽保養我腳好嗰個咩腳好嘛。我叫你睇醫生，你又唔可以睇醫生。係咯，過年後我睇醫生。過年後，過年後你講你又去做工。啊？過年後先食啊。過年後先食啊？哦，OK咯。我過年後我檢查。驗血咯。哦。3月。而家我身平我咪幾碗未好㗎。未好返啊？過年後咯。OK 啊。我已經寫咗我哋幾號食團圓飯咗咯，嗬？你知啊？你有睇冇？我哋等影嗰個相。